見到啦，我哋嗰個牆壁啦，有好多嘅攝像頭嘅。咁我哋會通過一啲視覺分析嘅方法咧，就去採集到我哋啲同學仔佢哋嘅運動嘅特色，佢哋嘅軌跡啦，從而加以進一步嘅分析嘅。主要係目前階段我哋主要係搜集佢哋個姿勢嘅，譬如話佢哋做 sit up。咁嗰個 sit up 做得啱唔啱啦？咁我哋 AI 會判斷佢嘅，當然我哋可以定義佢啦。咁比如我哋跳遠啦，咁我哋可以搜集到佢起跳嗰下個角度，同埋當然嗰個距離啊等等。咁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嘅老師啊，同埋嗰個同學仔佢自己咧就可以見到佢自己嗰個運動個標準，同埋可以點樣去提高嘅。間房呢度咧有好多設備，其實呢個設備咧係我哋叫做前端，就搜集數據啦，同埋可以俾啲學生去玩嘅。本身已經好好玩啦，佢學生見到自己嘅數據，其實佢係好想同自己再練過，我跳得比自己更加好啊，更加遠啊咁樣。蔡德偉指體測數據對學校嚟講係剛性需要，相信未來可以得到龐大同埋持續嘅數據，令雲端平台分析更加準確。